嚟到烏布行程嘅最後一集，想同大家分享下 Mario Kart 最伏嘅體驗，到底成個過程經歷咗啲乜？跟住就會去到烏布嘅市中心，遊走三大市集，睇下有咩值得睇、值得買，去埋雪糕店試食，仲食咗幾間廉價而又高質嘅餐廳。如果你都唔想錯過今集影片，記得睇到最後。早晨啊，咁多位嚟到我喺第二間酒店啦，瞓醒啦。琴日係真係好眼瞓啦，基本上一瞓落床咧，連電話都撳唔到。跟住今日我就決定咧影一個港女嘅早餐啊！漂浮早餐呢間 Villa 係有提供嘅，我喺香港嘅時候已經預先預約咗㗎啦。咁啊喺呢個私人泳池嗰度食啦。但我想講呢一個泳池咧，其實都幾深嘅。我未試過 drop 落去啦，但我隻腳係趌到最落。我都唔買嘅，但係總之我掂唔到啦嚇。跟住呢一個漂浮早餐咧，我覺得都幾平㗎。我係第一次食㗎咋，我之前未試過咯。咁啊，佢係35萬嘅印尼盾，其實大概係175、180蚊港幣度啦。咁就會有2個 main course 嘅，就係喺佢嗰個 menu 上面揀嘅。咁另外咧就會包咗生果啦、西瓜汁啦、2個麵包同2個 muffin。呢2個 muffin 應該係正常啲嘅，因為佢真係一個個咁樣獨立嘅。試下先，好正啊！浸住水嚟食呢一個早餐，其實我都係跪喺泳池邊，係咪真係好舒適咧？唔係嘅，講真都係為咗影嗰張相。咁但係我覺得百零蚊比我想象中抵咯。天氣熱真係要食西瓜。咁就試下我哋嗰個主菜啦，因為我哋嗌咗咧就係香蕉 pancake 同埋咖喱蛋一個 toast 咁樣，試呢個先，試下嗰個，因為佢咧都好醬，好似茄汁咁，係喎，佢真係雞蛋嚟嘅喎，茄汁雞蛋同埋有啲鷹嘴豆咁樣，我個味道都唔錯嘅，但係我覺得好夜晚咯，呢個味好唔早餐。佢呢啲咁嘅花花擺件咧，真係打卡一流，好靚。試下個香蕉 pancake 好冇？佢外層咧好似有斑蘭顏色咁樣嘅，佢係綠色嘅。呢個講實香蕉好香，但係咧其實嗰個糕咧我都唔係太食到係咪斑蘭味嘅，因為咧佢其實呢個香蕉 pancake 面頭咧係會有一堆嘅花生碎碎啦，同埋有椰子片，我食到好重椰子味。呢個好食，好食，好食，好食。係啦，咁呢一間酒店咧，琴晚住咗1晚咧，我覺得整體嚟講咧都 OK 嘅。但係琴日咧嗰個職員同我哋講咧，夜晚要收晒啲嘢入去啦，有可能會有馬騮啦。我哋嚟嘅時候咧，呢個酒店咧係有一盤 free 嘅生果嘅。跟住咁我哋琴日好聽話啦，收晒啲嘢。我今朝一打開嗰個睡房嗰個簾嘅時候，跟住我哋個廳咧，成地下都係蕉皮咯，同埋嗰啲橙嗰啲橙皮啊，全部喺晒地下。即係琴晚咧係真係有馬騮入過嚟食晒我嗰盤生果嘅。如果佢有棟閘咧，係真係可以閂咗，即係分隔開呢個泳池同我哋個廳嘅話，會好啲咯。因為我哋其實琴日係咁執嘢啊，又驚突然之間有隻馬騮入嚟喎，因為你唔知噶嘛。啲馬騮真係好鬼勁啊 ！Villa 嘅唔好處，我哋去完一日街翻嚟，跟住之後開咗我支防曬啦，開咗我哋支水啦，跟住知呢一個撳咧係我個蚊怕水，我而家都唔知蚊怕水喺邊度。然之後咧。呢個櫃明明閂埋嘅，佢喺個雪櫃度攞晒啲汽水出嚟啦。然之後個地下佢倒到一地都係。呢一堆果皮咧，其實佢今朝係佢喺琴晚咧，趁我哋瞓咗覺咧入嚟偷生果食。好得人驚。Villa 就係有呢個唔好咯。跟住咧，原本咧我哋臨出門口之前呢度有啲波波嘅，跟住佢幫我好整齊咁執咗埋一邊。嗱，大家望下果皮啊 ，Monkey 嘅傑作。同埋我覺得個廁所個隔音爭少少，因為我今朝唔知7、8點嘅時候咧，已經聽到隔離屋啦，定還是係工作人員啦，總之就聽到好嘈咯。咁啊就係咁咯。不過我其實咧係諗住搬翻呢盤嘢入屋食嘅，我覺得咁樣跪喺個泳池度食嘢真係好唔方便。我真係為咗影相㗎咋，唔好意思啊。嚟到今日行程嘅第一站就係我身後嘅 Jungle Car， 咁佢距離烏布市中心咧過嚟其實12-13分鐘車程嘅啫。預先係官網買咗飛先，其實佢就係類似一個我喺富山玩嘅斜坡車咁樣啦。咁啊，大家見到有個蕉皮喺度啦，我就諗起係 Mario Kart 嗰種啊，唔知會唔會抌蕉皮去跣前面嗰個人嘅咧？
哦，好正啊！而家就等緊咯，因為要集合其他團友一齊先至出發嘅。咁佢話等齊人之後呢，就要搭半個鐘頭嘅車，就會去到上嗰個斜坡車嘅地方咯。踩呢，大概佢話20至30分鐘啊，取決於你啲團友係揸得快唔快啊，爽唔爽手啊嗰啲咁樣咯。咁啊，都係嗰句啦，睇彩數係咪？而家就出發，其實係有2個護腕啦，同埋有一個頭盔。咁啊，沿路咧就行去攞車，幾分鐘嘅事啦。頭先有個少少嘅教學。咁今日揸呢個車咧，其實就冇油門嘅，佢純粹係左右2個 brake，咁佢就沿路行咯。咁啊，溫馨提示就係千祈唔好鬆手咯。咁啊，其實都冇乜特別。咁沿路行過去咧，喘晒氣，唔好意思啊。係啊，同埋巴黎咧嗰啲雞咧，唔知點解咧，一日到黑都喺度叫緊咧，夜晚都有雞啼嘅。大家望下前面，真係好多雞啊！好攰啊！要自己留錢嗰下抵死啦！出發！哇，都幾噏噶！哇，都幾噏噶！我會戳親個腦啊！救命！其實可能過咗呢條路咧會好少少啊，因為我而家呢條路咧真係太多凹凹凸凸，同埋好多碎沙石，好暈啊！我而家真係。Thank you。Thank you. Okay, lovely. Okay. 哇，終於係正常嘅地啊！嗱，呢個地爽好多。頭先嗰個咧，我自己都怯啊。Thank you. 係啊，如果頭先一開始嗰笪地，我心諗我真係想投降啊，蹬到 pat 都痛啊，同埋嗰個帽咧係咁攏住我個頭咧，真係好辛苦啊嚇！依家 OK，依家咧大家可以望得到啦，身後都係有平坦嘅石屎地啦。咁呢個就上就冇乜難度。好正！最前嗰架工作人員嘅車咧，佢係攞住一張黑白旗仔嘅。係啊，嗱呢啲咧就係錯誤示範啦，想爬頭又棘咗隔離個轆啦，何必咧？今日嘅彩數可能都唔係咁好，係咪？都爽嘅其實，係啦。沿路一路行落去咧，左右兩排咧，類似好似人哋嗰啲唔知係咪寺廟啦，定還是什麼咁樣咯。中途亦都會有工作人員係幫我哋影相。好正啊！側邊啲小朋友真係日日喺度睇免費比賽。咁其實中途咧都會有私家車嘅，因為呢條路唔係私家嘅。咁啊，總之行翻好自己嘅位置啦。溫馨提示啊，大家戴個太陽眼鏡會好啲，因為咧可能架車咧好低啊，好多沙塵咧粒粒咁。佢未至於係石仔嘅，但好多嘢飄入眼喎。佢單碌喎，係圓記係咪叫？佢係呢個係咩啊？靠書包，你唔識啊，諗唔到咩形容詞。好正，好爽，好爽，好爽啊！哇！又見翻呢啲路，哇！好辛苦，呢個路真係好辛苦。直頭咧，佢係咁蹬咧，跟住我個背脊啲骨咧係咁冚落張凳度，哇！應該瘀晒。Thank you。Thank you so much。啊，玩完啦！好痛啊！佢嗰個行嗰個路，我係咁冚呢一個
好痛啊！我背脊真係。挨後晒？有啊，但係佢蹬啊嘛，辛苦。咁我就玩完呢一個 Jungle Car 啦。咁啊，嚟一個小總結啦。先講價錢先，我預先喺官網上面購買嘅183分鐘，佢就話係120分鐘嘅。咁但係我整體咧，我諗我真係玩嗰個車咧，可能係得廿零分鐘咯。咁啊，首先去到 office 啦，嗰度咧撩隻龜啦，話俾你聽啲咩規矩啊，跟住就搭半個鐘頭車去到攞車嘅地方。咁喺嗰度其實都玩咗可能15至20分鐘啊，即係有教學啦、去洗手間啦、戴頭盔啦、俾你影幾張相啦嗰啲咁樣咯。跟住先至真真正正開始行咯。咁我覺得如果佢真係俾我直落嘅，我覺得個過程係享受嘅，因為左右兩邊咧係有啲稻田啦，其實都幾靚嘅，又有風啊嗰啲咁樣。咁但係你中途有一段路就我頭先拍片話好辛苦，好多沙石粒粒突突嗰個地咧，哇真係好蹬啊！我嗰幾下其實係完全唔享受咯。咁你成個過程入邊咧係包含咗3段嗰啲咁嘅好辛苦嘅路啦。咁但係得我辛苦啫，因為我屋企人話咧其實係冇乜嘢咯，佢覺得還好咯。咁可能係我背脊比較瘦，我估計係咁樣，即係蹬得好勁咯。咁同埋咧係毫無技術可言㗎啦，因為你有冇能力爬頭咧同技術冇關嘅，呢個係同重量有關嘅啫。咁啊，中途有少少平路，有工作人員推你嗰啲咁樣咯，係啊。咁成個120分鐘其實就係咁樣咯。到玩完嗰刻，我仲頭先拍片，我仲同我屋企人講：哇玩完啦！因為我前面嗰幾架車咧係已經係除頭盔，跟住我覺得咁就完啦，我未爽夠喎咁樣咯。值得體驗下嘅都係啦，我就分享我嘅真實感受俾大家聽，你哋自己諗咯。咁而家咧玩完之後咧就去咗 office 對面有一間叫做 D.O 啊，唔係 Oland 啊，係啦，總之有間咖啡店啦，就食少少嘢先。咁今日個行程咧就係翻烏布嘅市中心啊 ，City Walk 行下皇宮啊、market 啊等等咯，都係飲食為主。咁我哋喺呢間餐廳咧就嗌咗2杯嘢飲啊，同埋一個香蕉嘅 pancake。啱啱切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佢都幾綿密咁樣。唔錯，正常口味咯。跟住側邊有楓糖醬，佢唔係驚豔嗰種啦，佢係咯正常口味都不錯啦。佢講緊係7萬蚊嘅印尼盾，其實係35蚊港幣 ，OK 啦。跟住另外嗌咗杯咖啡，但係我覺得杯咖啡咧冇乜特別咯，即係普通啦杯咖啡。因為我哋玩完咧，其實都有啲肚餓，就過嚟醫少少肚先。我今日一定要食印尼炒麵，好想食啊，超想食啊！我琴日咧玩完個 ATV，好肚餓嘅時候咧，咪話嗰度出邊有個自助餐仔咧，哇！餓狗搶屎咁，係咁爬咗幾啖，跟住就走啦。因為一家3口個司機等緊我嘛，所以我今日咧諗住去一間店鋪，真係食一個真正嘅醬油炒麵。其實我自己都幾喜愛，市中心見。咁我而家咧就翻嚟烏布嘅市中心，入咗一間餐廳就叫 This is Bali。咁呢一間餐廳咧係司機介紹我嚟食嘅。嗰日佢喺機場接我嗰個司機，咁我哋喺車度傾偈啦，就問佢烏布有啲咩好食啊，什麼，佢就係推介咗呢一間咯。入到嚟咧個門面啦，甚至乎裝修嘅風格，我自己都勁中意，又係白色牆啦，同埋咧值得一提嘅咧就係佢呢一度嘅座位啊。我而家喺下層梳化位，跟住後邊有上一層啦，跟住我而家面對嗰個方向咧，又係有上下2層嘅餐台，可以坐多啲客。而出邊行入嚟嗰度咧，就係半嗰啲叫咩啊？半室外咁樣啦，嗰度就冇冷氣嘅，呢度就 OK 啦咁樣。咁佢呢一間鋪頭咧，就專係食印尼菜嘅炒飯、炒麵、小食、甜品。因為我見佢有幾款甜品咧，都好似幾吸引嘅。佢搬咗一盒吸圖章上嚟，跟住側邊咧就會有3張紙，嗰個紙底咧就係寫住食白飯啦、紅米飯同埋另一個唔記得咗係咩米啦。跟住側邊嗰啲吸引仔咧就係餸嚟嘅。咁到底呢份嘢係做咩嘅咧？因為佢呢度其中一個 menu 就係咁樣嘅，就係食呢啲大盤嘢啊。頭先我講嗰個米咧，就係揀中間呢一個，跟住呢一度啲 topping 咧就係任你揀咯，揀你自己中意嘅口味，個人定製化咁樣咯，好似不自助餐咁樣咯。咁入邊有啲乜嘢咧？譬如一大堆嘅蔬菜啦、南瓜啦，或者四季豆啦、咖喱雞啊等等嗰啲咁樣咯。咁但係呢一盤嘢咧，我就唔嗌啦，我都係採取個小食多餐制，因為我頭先咧見到隔離台咧個1男1女咧，佢哋淨係嗌咗一盤呢啲嘢，其實佢都係食咗60成度，跟住佢就埋單走。咁我唔知佢飽定
定係乜嘢啦。同埋頭先講過，我今日一定要食炒麵，我心心念念嘅炒麵終於都到咗啦。我哋就揀咗雞肉炒啦，跟住佢面頭就仲會有一隻太陽蛋，同埋咧佢炒麵嗰度有啲蘿蔔絲啊、葱絲啊、香葉等等啦。試一啖先，味我係中意嘅，但係個麵太腍，雞肉都 OK 啊，唔係話好滑嗰種，少少鹹，可接受範圍。咁我哋咧另外咧就嗌咗一個雞肉嘅春卷啊，佢 total 有2條劈開咁樣咯，跟住旁邊就會有少少嘅雞汁啊，試下先。佢都幾香嘅，春卷皮薄薄脆脆咁樣，但係佢入邊咧嗰個肉係真係一堆肉咯，佢唔會話有其他綠色嘅，譬如可能青瓜絲啊、紅蘿蔔絲都冇嘅，就係一堆肉咯。就仲嗌咗個菠蘿汁同埋你呢杯係咩香茅茶 ？lemonade 咯，跟住我呢個菠蘿汁都幾好飲啊！佢係寫到明係 no sugar， 係真係菠蘿嗰一種原味咯，都不錯。咁呢一間咧，如果大家嚟嘅時候咧，要預多少少時間。雖然佢個環境個格局咧係分上下2層咁樣啦，咁但係咧其實都幾多人嘅，同埋入得嚟嘅所有人都係遊客。我暫時未見到一個人，未見到一個本地人咯，全部都係外籍啊、韓國啊、中國啊咁樣咯。咁其實大皇宮呢一邊嘅呢一條街咧，都係旅客街嚟㗎啦，必行㗎啦。左右兩邊啲店鋪咧，都係賣嗰啲嘢嘅啫。譬如飾物啊，一啲藤袋啊、布夢網啊嗰啲咯，或者巴黎背心嗰啲T 恤等等啦，其實真係類近嘅。不過我覺得熱鬧嘅，值得行下嘅。同埋附近咧都會有好多嘅咖啡店同埋餐廳啊，最多嘢食㗎啦。其實呢個 S 呢個位置，我喺個地圖度顯示出嚟啊。我自己都 book mark 咗好多期仔，咁我食咗好幾間嘅餐廳啦，同埋呢度啲餐廳咧真係有驚喜嘅。第一裝修間都不錯啦，評分又高啦。我暫時嚟咗幾日啦，未食過一間唔好食嘅餐廳咯，極其量都係普通正常，唔會唔好食嘅，係啦，正常未經驗即係咁樣咯。咁我而家咧就會去陶瓷街打個卡先，打完卡咧其實我都係翻嚟呢一頭行街嘅啫，因為我聽日咧就會離開烏布噶啦。咁今日就 last 一日，咁轉頭亦都會去 market 嗰邊睇下有啲咩行下睇下咯，到時再影俾大家睇。不過我相信啊嚇，都係賣捕夢網、賣藤袋噶啦，好多好多，又或者好似我而家身後呢一啲咯，賣壁畫咁樣咯。咁啊嗱，望下，又係賣藤袋啦，我後邊嗰間。跟住之後對面馬路又係買藤袋啦。咁啊嗱，又去到呢邊嘅後邊，其實都係餐廳，呢度全部都係呢啲，同埋雪糕店咯。10分鐘路程，終於嚟到呢一個位置啦。咁呢度亦都會有陶瓷嘅工作坊啦。我 total 喺度逗留咗5分鐘度啦。咁我覺得我喺嗰邊行過嚟咧，其實10分鐘，我真心過嚟咧係為咗影張相嘅啫。咁喺入邊有一個圓咕碌嗰度咧，我覺得影出嚟好靚啊。咁啊唔緊要啦，咁近行過嚟，雖然要俾錢，但係個伯伯咧好 nice 嘅。佢埋尾咧，我哋係諗住臨走嘅時候咧，佢捉住我哋啦，係叫我哋去影一個雙人嘅相咁樣。因為我屋企人本身係唔影啊，諗住過嚟幫我影2張，我哋就走㗎啦。咁5萬唔係，講錯，係1萬蚊印尼盾一個人，2個人咧係2萬蚊，加埋係10蚊港幣。咁影下啦 ，OK 啦，人哋整個咁靚嘅地方喺度都要揾食㗎嘛，係咪先？咁我而家 call 翻電單車行翻我嗰邊，唔想再行10幾分鐘啦。巴黎搭電單車真係好爽，完全係左穿右插啦，跟住係唔需要塞車啦。講緊短短地一條路咧，其實可能係15,000蚊印尼盾咯。啱啱做係幾多錢啊？7蚊咁樣咯，搭10幾分鐘嘅車程。街邊賣呢啲捕夢網呢啲咧，其實講緊係4萬蚊嘅印尼盾咯，超靚啊！買咩色？買藍色，個藍色呢個都幾靚喎，一見到就中意啊！定係粉紅色？粉紅色好似唔係好襯喎。藍色啊，好嘛？定係呢個藍啊？上面嗰個會唔會大對比啲啊？上面嗰個係嘛？呢個都幾靚啊！4萬蚊，20蚊港幣。This one。咁而家咧就幫襯咗一間咧 keep 住排長龍嘅店鋪啊，雪糕店啊。我哋嗌咗2個口味，4萬蚊。咁我就揀咗呢一個奇異果嘅雪巴，同埋有一個
椰子嘅雪糕，你嗰個好似雪糕嚟㗎嘛？coconut 會唔會係荔枝啊嘛？coconut 荔哦，coconut 荔枝味，椰子荔枝味咁複雜嘅呢件事。哦，個雪巴好好食，好 fresh。你嗰個都好食喎。好椰子，不過偏甜咯。因為我自己咧，如果去咁熱嘅地方咧，我係寧願食雪白，清爽啲，仲係要揀嗰啲藍啊、檸檬嗰啲口味。哦，OK 喎，呢個都。跟住咧，呢間嘢咧，其實點解會咁多人排隊咧？有一部分咧都唔係排隊嘅，因為佢其實得2個 staff 啦，佢係可以俾你試味嘅。咁啲人可能試下呢個，試下嗰個，試下嗰個咯。咁總之一個職員就係 serve 一個客，路過值得一食啊！佢喺大皇宮旁邊嘅啫，食雪巴嘅店鋪啦。對面呢一度就係 Art Market， 而呢一個位置咧行入去咧就會有一個 Morning Market 嘅。呢一個咧就係烏布嘅 market， 而對面馬路我而家呢個方向一路直去嘅咧，其實就係烏布嘅水皇宮啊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下決定行唔行啦，因為其實都係買啲衫啊，即係類似嗰啲咩大丈夫啊、花碌碌 T 啊，即係類近都係呢啲嘢。哇！呢啲鏡真係好靚喎，你睇下，有個係樹㗎，好靚啊！但係屋企又唔襯喎。啊 ，take a look first。入去望下，呢度咧就係我頭先所講嘅 Art Market 啊。咁其實入邊就係買呢啲我頭先所講嘅花 T 啊、巴黎 T 啊咁樣咯，都幾多人幾熱鬧嘅。啊 ，Adidas 同 Gucci 都有啊。咁我快兜一個圈俾大家做一個參考啦，我就應該冇乜嘢啱買㗎啦。都幾多外國人喺度買到嘢咯，因為街邊啲外國人咧攞住一抽二楞咁樣，都開正我個飯喎，都幾靚喎。雖然圖仔有啊嚇，唔知幾錢咧。其實但我買完我翻到香港係一定唔會用㗎，因為我係試過好多次去呢啲地方就係買呢啲。啊 ，excuse me，how much for this？ 450 45萬係200幾蚊港幣，200幾蚊港幣。好啦，我擺翻低啦。係啊，佢有諗過報咩價嘅？呢個都幾靚啊！係嘛？呢個都幾靚。好啦，我哋 let's go 啦 ，let's go。哇，仲有 LV 添啊！呢一邊咧就係烏布 market 啦，賣嘅嘢同頭先個 market 係一模一樣嘅。咁我諗價錢就大同小異啦，應該都唔會爭得遠嘅啦，都係做遊客生意海鮮價嘅情況咯。咁啊，大家如果有興趣路過就兜下圈咯，因為佢都係喺市中心。嚟得烏布如果住呢一頭咧，係其實係必定會經過噶啦。咁出邊嗰條路咧就係最塞車嘅。我係兜咗咁多日咧，基本上係冇一日係暢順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去烏布皇宮入邊咧，其實佢夜晚咧有一個火舞嘅表演嘅。咁啊，我唔記得咗幾錢啦，大家可以自己 search 下。因為我之前 search 過，淨係見到佢嗰個火舞要睇1個鐘，咁我就唔睇啦。我唔想睇1個鐘，1個鐘實在太耐啦。大家有興趣就自己 search 啦。指住呢一個位置就係烏布嘅皇宮。前少少呢一個位咧就係一個museum啊，呢度就係遊客中心。咁嗱，呢一個位咧，亦即係我啱啱出嚟嘅地方，個 market 連續3個打孖咁樣。呢度對面馬路呢個圈圈呢一個位咧，就係我頭先食雪糕嘅地方。咁大家可以望到呢條街咧，基本上係塞到爆炸，同埋呢度長年累月都聚咗一啲人坐喺呢個梯級度傾偈嘅。行下咧，突然之間咧又好想飲到杯咖啡喎，因為我聽日瞓醒就會離開烏布啦，跟住經過呢一間 Bread Eyes 咧，跟住我係聞到好香嘅咖啡味。呢幾日咧，我飲咁多杯咖啡咧，其實淨係得梯田阿勒叉王嗰度我係聞過咖啡香嘅啫。另外嗰啲就算覺得飲落係唔差都好啦，都冇乜咖啡香㗎。因為其實你入一間咖啡店 ，suppose 你係即刻會聞到咖啡香，但係呢一間俾到我嘅。咁我身後等待途中啊，身後有一間咧係賣香薰嗰啲body lotion 啊嗰啲咁樣，跟住頭先聞咗個 body lotion 嘅味咧係米香，係好似飯煲食剩啲飯要雪入雪櫃嗰個米嗰個香味啊！
咁我今晚嘅晚餐咧就翻嚟，我話好多嘢食嗰條街啦，就係 Pearson 嗰間餐廳嘅行前多少少嘅啫。咁啊，大家可以望到我後邊啦，佢講緊係個環境又係好好啦，但係其實客量又唔係話真係好多。今日唔知點解中咗呢一個炒麵嘅毒，我晏晝非常想食，食完都好似唔夠喉，夜晚又想食炒麵。咁我而家咧就入咗一間叫做布啲嘅餐廳入邊啦，咁我就嗌咗一個炒麵。海鮮炒麵講緊係85,000蚊嘅印尼盾，但係佢上台嘅時候咧，我自己係打個突嘅，因為佢嗰個麵嘅顏色咧唔係黃色嘅，佢係好似蘇白，即係好似嗰啲叫咩蕎麥麵咁樣，佢係灰灰地嘅。我試一啖先啊嚇，好食嘅，味道亦都好濃郁，帶少少鹹，但係佢個麵質都係偏腍咯，係啦，但係係咁咯，唔知係咪印尼係咁咯，我定係我自己個問題，我中意食硬身少少嘅麵。跟住入邊有魷魚啦，有肉啦，同埋有2隻未剝殼嘅蝦。肉質都 OK 嘅，彈牙嘅。有個太陽蛋啦，有個前菜沙律仔，同埋有一兜辣醬，同埋明輝蝦片。咁我屋企人咧就嗌咗一個豬肉嘅沙爹拼飯蝦片，又係有啲醬咁樣咯。同埋我覺得咧，佢呢個沙爹嘅串燒咧超有儀式感啊！佢係上埋個炭爐咧，俾你辣住，即係佢一路喺度熱住嘅。就算我隔咗可能一段時間先食咧，佢都係 keep 到一個熱咯，好香。佢先上台嘅時候，呢兩個嘢加埋，其實連埋個可樂咧，講緊100蚊港幣都唔使。佢嗰個沙爹醬咧好香，但係唔係話好濃嘅啫。佢個沙爹好似係吊味嗰個狀況咁樣，但係個肉本身係非常 good 啦，咬落有少少筋位嘅，正肉質真係唔錯。呢個係咪可以 encore？呢個好食啊！咁佢另外仲有好多嘢食嘅。頭先咧本身我屋企人咧係睇中咗一個係烤吞拿魚拼飯嗰個咁樣啦，但嗰個因為辣嘅，屋企人唔食辣啦，咁啊所以就揀咗呢個串燒啊，都冇揀錯喎。好啦，咁一陣間可能佢按個腳，跟住就返酒店執嘢㗎啦。咁大家離開呢一個烏布嘅短片之前咧，記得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撳埋個鐘仔，我哋喺 Canggu 嗰邊見啊！大家記得俾個 like， 訂閱埋我嘅頻道同埋撳埋個鐘仔啊！